入咗水。大概要一個鐘咯。未單單換電池咁簡單嘅喎。整完之後入水就唔同你保證啦，你防水啊，你而家都係入水問題啊，係咪？依家整好都唔防水嘅喎，而家都係入水嘅問題，導致佢耗電好快。唔會整好之後你自己翻去 check 下會唔會耗電好快。如果會，你就攞翻嚟，可唔可以？如果係好快就冇電，一陣間就冇電。可以幫你換個電池睇下咯。哦，就唔可以防水少少游水啊嘛。都唔得，游水沖涼都冇帶咗去。差唔多啊，而家你帶去游水啊、沖涼應該都唔得噶。你哋呢邊？我鋪咗殼，因為我一陣間就冇一個鐘頭到啊，冇晒電啦。咁快啊？係啊。可以，幫你換個電咯。換好你自己翻去試到，如果有問題，你可以攞翻嚟幫你重新整。插光佢。係咯。